好，欢迎大家收看我哋新一集嘅《新人透视》啊！我系快必，佢系子健吓，大家都知噶啦，大家知噶啦。今集嘅节目咧，我哋其实咧就系要讲咧，睇我哋个题目都知噶啦，系基督教嘅选委选举嘅涉嫌舞弊案嘅。咁呢件系一件咩嘅案件嚟嘅咧？咁样，所以其实讲呢件案件嘅时候咧，我哋都系要喺 Our TV 嘅法律知多啲咧。是啊，聲援我哋噶，即係其實我哋好多時候亞亞 TV 其他節目咧，都係可以係互相溝通一下噶。包括今次係有法律知多啲啦，同埋子健手上嘅神神秘秘啦，神神秘秘嘅呢次嘅事件真係，大家都知道其實有睇上一集嘅節目咧，其實係誒選特首咧係有1200人可以選特首嘅，喺1200人裏面咧係有10個咧係基督教嘅，即係選委係出嚟嘅。咁基督教嘅選委係咩人？係做呢一個嘅負責交嗰10個人出嚟嘅咧，就係一個叫做基督教協進會嘅東西。基督教協進會咧，其實嗰座 building 咧就係喺加連威路道嘅。如果大家行開即係尖沙咀咧，行加連威路道嘅時候，行到去中間嗰個位置嗰度咧，就係講 IT 對面咧嗰個就係有一棟大廈叫基督教大樓嘅嚇。協進會就喺個大樓上高嘅9樓，佢係負責係。交10個基督徒嘅人名去俾呢一個嘅政府，係啦，咁就成為1200人裏面嘅其中10個人。咁我哋首先申報利益先，我同阿子健咧，同埋另外嘅6位朋友咧，係即係組隊咧，係想參加成為嗰10個人裏面嘅其中嘅即係8個人嘅。咁但係喺我哋嘅成個嘅過程裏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即係不愉快嘅事件係發生嘅。咁最近發生嘅一件咧，我哋講最新鮮滾熱辣嘅一件咧，就係如果大家有睇報紙有留意咧，我哋亦都係去咗 ICAC 嗰度咧，就係舉報基督教協進會咧係涉嫌舞弊嘅。點解咁講咧？事源咧就係基督教協進會咧喺10月7日嘅時候咧，就係成個提名期嘅完結啦，5點鐘，10月7日下晝5點鐘就係成個提名期嘅結束。咁但係居然發生咗一件事咧。就係話有2位嘅候選人咧，係交咗表格同埋資料去俾基督教協進會，但係咧佢係未完成成個報名嘅手續嘅，因為成個報名嘅手續咧係要個人親身去到啦，簽埋名啦，完成曬成個手續，咁協進會簽完份嘢又俾你又簽翻，又簽嚟簽去咁樣先叫完成報名手續噶。咁我哋8個人都曾經係親身上去報過名啊嘛，咁所以我哋知道呢一個叫做完成曬成個手續嘅過程啦。咁但係有2個人咧，佢就咧係個人未出現過啊，喺個截止報名之前未出現唔到，就透過人其他人咧就交咗嗰個嘅表格啦、報名嘅資料啦。個人合點樣完成嗰個嘅資料咧？係過咗截止日期啊，10月7日5點之後咧，其中有一個咧先至去得到啊。呢、这個協進會嘅辦事處完成發曬整個嘅報名嘅手續，咁另外有一個人咧，據我哋嘅資料所得咧，係未出現添啊！到我哋呢個節目開始出街嘅時候啊，據聞咧就係10月中咧呢一個嘅人士咧，先至會係親身出現喺協進會，可以做到嗰個嘅完成報名嘅手續，即係話有2個人啊！而家總共報名有42個人啦嚇，去爭嗰10個位，其中有2個人咧係。不是涉嫌已經根本上就是違規啦，係嘛？即係去截止報名日期過咗，佢仲未完成曬手續。咁基督教協進會咧，都係接受佢哋呢一個嘅即係通融，俾一個特許嘅准許嘅一啲嘅即係空間俾佢哋走賺。咁所以我哋係要要求呢一個法律知多啲嘅朋友咧，係幫我哋去睇一睇啦嚇。廖成利啊，廖成利係啦，廖成利律師。到底咁樣其實係得唔得嘅咧？咁樣咁當然協進會咧，佢亦都係可以砌詞狡辯嘅。佢砌詞狡辯嘅有各個嘅方法啦。譬如佢話：哦，我哋呢個係一個基督教嘅選舉，係唔需要跟嗰個選舉事務處嘅選係啦，或者選管會嘅條例嘅條例嘅，我哋係冇噶，我哋係咁樣咁係講唔通噶嚇呢一個嚇。咁你要寫明乜嘢跟乜嘢唔跟啦，係咪？譬如18歲先投到票，你又可能跟嘅喎，係嘛？有身份證先投到票，你又可能跟嘅喎。點解嗰啲跟？而呢啲通融特許即係走後門嗰啲，咁嗰啲你又唔跟咧？咁必須要回答嘅。我諗協進會，其實我哋咧亦都係即係件事係透過公開傳媒咧，
係去到協進基督教協進會嘅即係有關方面啊。咁當然，其實我哋要對話嘅咧，就係成件事嘅最大粒嗰個係叫做戴豪輝。嗯，戴豪輝咧呢一位朋友咧就係、是、其實都唔係我哋嘅朋友嚟噶啦。戴豪輝呢一位人士咧，佢係點解要係關佢事咧？因為佢係成個選舉啊，基督教選舉裡面嘅督導委員會嘅主席，佢係負責督導住呢件事嘅。所以我哋必須係要揾佢係出嚟負責同埋對話嘅。咁啊，戴浩輝咧係覆咗明報嘅記者咧，佢就話：我咧就冇理解呢件事嘅，咁係講唔通嘅，即係你唔能夠話我冇講係嘛？即係大家稍為有常識嘅朋友亦都知道，佢既然身為一個督導委員會嘅主席，負責督導呢一個基督教選委嘅選舉嘅時候，就唔能夠係砌詞話唔關我事嘅咁。仲有我引述報紙講啦，引述報紙講啦，戴浩輝話自己咧已經喺上個星期啊。10月7日啊，佢直頭啊，直情係嗰日添，嗰日添，嗰日都關佢事噶，可能嗱就已經離任咗呢個基督教協進會嘅主席啦。係啦，佢話佢已經唔係嗱，唔係督導委員會主席，兩件事喎，兩件事喎，係成個基督教協進會嘅主席，佢已經唔係主席啦。但係我哋而家唔係話你係成個基督教協進會嘅主席啊嘛，我哋而家係話你係督導委員會督導呢件基督教選舉嗰個督導委員會小組嘅主席啊嘛 ，OK？ 佢仲係嘅喎，佢而家都仲係嘅喎，即係所以佢唔能夠砌詞狡辯話哦，我10月7日咧已經離開咗基督教協進會嘅所有職務係與本人無關啦，咁樣係唔得嘅，冇承擔冇誠信嘅表現啊！戴浩輝佢係牧師嚟嘅，亦都係基督教香港信義會嘅前監督。監督的位置就等於主教天主教嚇，即係好犀利嘅。天主教就叫主教，啊基督教就唔係信義會就叫做監督，咁樣循道衛理會就叫做會長咁樣，其實都係主教嗰個位置。即係嗰類嘢。嗰類嘢嚟嘅，嗰個階級嚟嘅。點解一個前主教竟然會做得咁冇誠信同埋咁冇承擔嘅事呢？我哋好希望戴浩輝先生咧係出嚟係一定要交代嘅，係咪？如果不是我們就視你為一個人格殘障的人士來的了、啊、大家都不想是不是這樣是吧各位我為什麼不講得呢因為我不講得的法律原因呢法律原因因為我去了埃及了就不能評論這件事所以交給他不過我們可以講其他即一些我們、區議會選舉這個規則、啊、或者那個叫做、協進會先你已經講了協進會當即係當時咧，都俾我哋嘅規矩都係要要求親身喺截止期進入噶嘛。係啦，其實呢種嘅規例係合情合理嘅喎。我哋喺大家即係區議會或者立法會或者其他嘅選委界別裏邊咧，都要規定所有候選人咧係進入去報名嗰時候咧係要親身去報名。資料你可唔可以提早交？得。資料提早交嘅意思係因為方便工作，就方便大家可能咧。譬如5点钟 deadline 4点55分入到嚟都得嘅，因為咧就費事阻大家收工，亦都方便大家。咁就一早咧叫你啲 friend， 叫你條僆俾曬啲資料俾選舉事務處去審查去處理。最做到最尾咧係要你簽名嘅。點解要簽名嘅過程呢就係、是、見證你係呢條友有名有姓有樣有樣貌即係如果我搞選舉咁多年咧，未聽過有候選人可以10几日之後。先再出現，即係前後再後補翻簽名啊，剩啊嗰啲嘢即係從嗰個過往嘅選舉經驗咧，係冇呢件事。咁再者，我哋喺協進會裏邊嘅即係嗰個資料顯示都唔係咁樣嘅，唔係咁嘅。即係起碼佢哋嘅人去講俾我聽都唔係咁嘅。冇錯。咁所以我哋就覺得成件事係又揾一個嘅RTV 嘅節目嘅，就係、是、hea 爆 hea 爆香港。呢個我偶像啊，善用家嘅節目嚟。冇錯，遮住咗，遮住咗啦。hea 爆香港啊，可以話係呢件事啊！基督教香港基督教協進會點可以做件事係咁 hea 爆香港嘅咧？我想問一下，即係都係要問佢哋嘅即係督導委員會主席啊，戴浩輝啦嚇。即係唔好放過佢咯。係啊，唔能夠問清楚咯，嗰啲叫做就唔能夠俾佢胡混過關啦。咁當然，當記者即係去接觸佢哋嘅時候咧，佢哋嘅負責呢件事嘅，佢哋擁揾一個人出嚟負責，嗰、那個人叫蒲錦昌牧師嚇。咁啊，蒲錦昌牧師咧就回應嘅，就話佢係即係開會之後覺得可以接受啊嘛，係嘛？如果我睇今日嘅報紙，嘅、即係明報嘅引述啦，佢話可以，即係經過開會，大家都覺得係可以，即係特許，即係接受佢哋呢一個嘅，即係通用佢。咁其實對其他嗰40位候選人咧，非常之咁不公平嘅，我哋覺得。點解其餘嗰40个候選人？
趕到條即係死下死下咁樣，都要嚟到去即係按嗰個嘅常人嘅理解係完成曬成個報名手續，而有兩個人係喺嗰個截止報名日期之後，竟然都未完成嗰個嘅報名手續，你都可以通融佢嘅咧？我哋就要問呢個問題咯，到底呢兩個係乜嘢人咧？呢件事其實係可以升級到好似亞視嗰個嘅，即係邊個叫啊梁家榮去報啊江澤民嗰個死訊嗰件嗰個程度，到底呢兩個係咩人咧？到底呢兩個係咪戴浩輝嘅朋友咧？因為戴浩輝係督導委員會主席啊嘛，唉，我哋梗係維威維啦。定還是係而家現任主席秦道衛理聯合教會袁天佑牧師嘅朋友啊？啊，佢係我哋主席嘅朋友，雖然遲咗，但係都通融下佢啦。定還是係工作小組啊？沃德芬就係負責落手落腳做嘢，即係阿蒲錦昌直屬要報告嗰個人叫沃德芬嗰個人嘅朋友咧。啊，佢個朋友梗係可以有得通融啦。定還是係蒲錦昌牧師你自己嘅朋友啊？所以我覺得必須係要交代清楚咯，唔能夠糊糊混混過關咯。呢一個如果用基督教嘅術語，簡直係失見證啦！即係好多教會嘅人士咧，佢會覺得：哎呀，真係失見證啦，真係唔好啦，令到教會個名字蒙羞啦，令到耶穌基督嘅名字蒙羞啦，咁樣唔得喎，太係 hea 爆香港啦！我哋覺得呢件事啊，同亞華 TV 呢個節目一樣係非常之 hea， 所以咧就希望基督教協進會咧係交代呢件事。咁其實喺我哋八個人參加呢一個嘅選舉嘅期間咧，基督教協進會已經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咧，犯咗好多好多嘅錯誤。我諗呢一方面啊，子健亦都可以講翻多少少，即係嗰啲錯誤方面啊嚇。冇錯㗎。咁我不如講一下嗱，講翻轉頭咧，就再講啲新嘢，再講翻轉頭先啊。冇錯。嗱，嗰個其實都唔係新嘢嚟嘅，其實上屆已經係有啲以下嘅問題，同今屆一樣係有以下嘅問題，就係我哋咧所謂有啲叫做票站投票啦，咁票站就分兩種。第一種叫做公開票站，即係任何一間教會嘅人咧，只要你有教友證同埋攞住張身份證咧，就可以投票噶。另一類嘅票站叫做堂會票站啦。所以堂會票站，譬如我係秦道衛理馬山堂，或者係秦道衛理九龍堂聖公會乜嘢朱聖堂咁樣，作為一個票站嘅時候咧，咁淨係開放俾嗰個教會裏邊嘅教徒咧去入去投票嘅啫。咁如果我係亞街老街真耶穌教會上面嗰個樓上教會，你想去朱聖堂或者馬鞍山，唔得嘅，即係淨係教會教徒去嗰個教會投票嘅啫。係啦，咁而所謂公開票站咧，暫時嚟講，我哋嘅資料所顯示得12間嘅啫。係，全港暫時得12間嘅啫。你話死啊！大鬼鑊啦，係啦，大鬼鑊啦，大鬼鑊啦。咁即係話咧，嗰啲散收收細教會或者冇做票站嘅弟兄姊妹嘅信徒咧，你想去投票啊，基本上咧係非常困難，係完全減低嗰種嘅意欲嘅。即係你大家都 make sense 啊！我哋咁多時所謂要求啲票站都係設響一個方便居民啊依啲嘅概念咧去設票站噶嘛。咁而家冇公開票站咁少，而你啲都係所謂大教會公開啲咧，基本上就同嗰啲候選人隨時有啲關係嘅。咁你全部谷曬嗰度咯，大佬。咁你即係其實等於法團投票，你嗰、那個。叫亞華 TV 法團咁樣完全控制曬所有主持，不過你話都唔會控制曬，梗係唔會完全控制曬啦。但係呢種嘅先天條件已經造成選舉不公平同埋係冇利於嗰種嘅公平嘅選舉嘅過程啦嘛。咁呢樣嘢已經係非常非常之失敗嘅呢樣嘢，令到大家咧係非常感到係不公平。咁你話咁佢冇辦法啦，蒲錦昌牧師話：我都盡咗力㗎啦，我哋相信都唔會嘅咁樣。咁呢啲唔會嘅，其實係講緊啲乜嘢係唔會嘅？好幸運啊！呢、這個位啊，佢答唔到，同埋好神神秘秘啊嚇。佢答唔到咯，就係、是、答唔到咯。其實到最尾佢哋答唔到嗰個問題啦。都係要揾法律知多啲同佢哋睇下廖成你啊，同埋其實喺即係整個嘅過程裏面咧，我哋只不過係需要咬緊，即係基督教協進會一路以嚟。其實一般人都明白的，這個是一個即是選特首是一個小圈子的選舉的。為什麼基督教協進會要壓曬整個香港教會下去，即這十個位置參加小圈子選舉呢？就話說到去到十年前，就是他們當時候那些即是很偉大的基督教領袖就說，哦，我們希望深化信徒的民主意識。我們盧龍光院長是的，盧龍光牧師說的要深化信徒民主意識，即是他是一番好意地去做這件事的，是的，是的，沒錯。
咁但係聽阿子賢頭先咁講，即係嗰啲票站嗰啲騎呢嘢啊，先頭我哋即係一開始嘅時候講嗰啲過咗時間都走去有啲特惠機會俾嗰兩個候選人啊。呢啲可唔可以深化到信徒嘅民主意識咧？哦，嗰啲好似大陸咧有啲特別關卡俾啲重要人物去過過關啊！所以其實我哋回歸基督精神同盟同埋呢個基督路小教會咧，一向咧都係唔贊成啊參加呢一啲咁樣嘅小圈子。啊，冇錯冇錯。同有一個嘅組織叫基督徒學會係即係一致嘅，我哋唔參加，我哋一味鬧爆咁。咁但係呢一種做法咧，我哋又聽到有一類人嘅聲音就係話。你咁樣鬧爆啊，做到咩啫？同埋你咁鬧爆啊，又深化唔到信徒民主意識。你咁樣鬧爆啊，咪益曬嗰啲即係中共一早統戰嗰啲牧師咯。因為嗱，嗰啲係有心人去做呢啲嘢，咁啊梗係俾佢立曬嗰十個位咯。咁可以投曬唐英年啊，同埋梁振英咯咁樣。你哋嗰啲真係有志去抗衡呢一種嘢嘅信徒，點解唔入去搞佢深化信徒民主意識咧？咁樣。即係我諗啊，盧龍光都係有呢個諗法嘅，其實即係一即係我就唔諗嗰啲咩被統戰啊、攞權啊、攞位啊、貪威識食啊，我唔諗佢係呢啲咁嘅人先。但係咁樣照咁樣去諗啊，即係深化信徒民主意識啊，咁樣去咩抗衡嗰啲建制啊嗰啲，都做唔到啊！其實而家基督教協進會冇錯啊，仲有啊，大家如果有睇上一集或者我哋之前講過，係本嚟個投票日咧係11月20日㗎，冇錯，只不過咧。唔知道有條顯耶能嘅容先生咧，係打個電話咧，俾協進會某人咧，就話唔得喎，政府話要提早喎，10月30日喎，話要咁樣，咁就忽然間提早咗啦。嗱，我又爆料俾大家，要啊要講，要講呢啲又係爆料啦。呢啲要講係。咁你協進會其實定咗11月20日，喺9月7日咧，冇記。9月3日。9月3日嘅集思會嘅交流會裏邊咧，就講咗係20日。無論是民主派的人或者建制派的人大家是一致冇意見嘅對11月20日，唯一咧大家冇拗撬咧就喺日子嘅投票日裏邊咧，大家是非常之 OK 嘅。咁點知過幾日咧又話咧呢個投票日要改由10月30日提早20日足足。係。咁我哋拗啲乜嘢？原來有兩個問題出現，就是咧政府就忽然間話俾協進會聽，其實咧就透過網站咧就知道，哦原來要交呢啲嘅選委嘅名單嘅日期係喺11月嘅。8至15日嘅之間要交，所以佢就要提早嗰個選舉啦。但係咧，喺協進會嘅職員透露咧，佢喺交流會之前去查呢啲嘅政府嘅網站咧嘅資料係冇講過呢個要求喎。但係喺9月3日咧就被通知咧，就話有啲咁嘅事情，就要咁樣去。在短期內咧，係交依啲嘅名單，嗱好複雜嘅，其實我都覺得有啲複雜。但係就協進會又唔抗議，仲要俾人屈，因為政府嘅網站咧就話8月19日已經公布咗啦。嚇，係啊，但係冇發生嘅呢件事，政府係並冇喺8月19日話俾協進會話俾全世界聽，要求協進會係喺呢個11月8至15日之間咧，係交選委名單噶。政府講大話，逼協進會食死貓，協進會唔反抗，唔去呢個咧係抗議，不但止，仲要逆來順受，向政府咧就攤開友誼之手叫做，然之後咧就將成個選舉日咧就褪翻去前邊10月30日。嗱，呢樣嘢咧。即係好冇人格嘅成件事，同埋深化唔到民主意識啦，肯定。你抗議你就叫深化民主意識，冇錯，唔係淨係嗰一票噶嘛。係啦，仲衰到你唔好話，你聽過未啊？因為咁短嘅投票嘅宣傳期可以做幾多嘢咧？係嘛？好多人都唔知㗎。其實我哋去林瑞麟遊行，原來好多嘅基督徒有參與遊行，嗰啲叫做搞事分子，經常遊行啦，都未必知道十月三再投票啦，大佬。係啊係啊，係咪啊？即係睇開呢啲節目嘅人都未必即係知道啊！你諗下咁。再講宣傳期咁短，點樣深化信徒民主意識？仲夠講一點，係你知唔知個投票時間係幾點啊？幾多？我冇記錯咧，就係10至5點。朝十晚五啊，係啊，得7小時嘅啫。你講笑，你唔好搞你俾2小時啦，笨。係係係。你搞咩啫？哦，就是、2小時，叫投咗票又叫做搞多件事啊。係。即係嗰種嘅荒謬同埋嗰種爛法咧。hea爆香港咯，係。嗰個爛法咧。hea爆香港又要出現啦！hea爆香港。係。其實呢個協進會咧。呢啲咁嘅牧師啊領袖咧係唔需要咩嘅，你一係你就唔好交名單，抗議咗就算。你一係咧，你一定要焗住交嘅，你咪
全部都將個抽籤啦，好似天主教咁樣咯。天主教，但如果抽籤咧，點解基督教協進會唔抽籤啊？點解咧？因為基督教協進會一抽籤，咪冇利益瓜葛咯，冇利益嘅輸送同埋控制唔到咯。因為抽籤控制唔到噶嘛，抽籤係邊個控制啊？上帝控制噶嘛，抽籤。但係佢而家係咪先？抽籤就係上帝控制嘅。基督教就應該同天主教一樣，就係、是、抽籤交俾上帝。使徒行傳就抽籤做使徒啦。冇錯啦。使徒行傳係抽籤做使徒嘅。冇錯啦。點解今時今日？嗰、那個選委，我哋而家有42個人報咗名，就係揾嗰四廿二個人抽籤咯，抽十個人出嚟，就係上帝決定啦，就唔係嗰四廿二個人一啲咧，就係大教會嘅大領袖、大牧師，係嘛？唔出現又可以贏，係遲報名隨時又可以得，冇錯啦。咁樣係乜嘢啊？咪就係誤人子弟咯，成件事教壞細路咯，基督教教壞細路咯。而家講緊李炳光牧師。佢自己身為原來李炳光牧師係2011至2013基督教協進會入邊嘅執行委員嚟嘅。係啊，冇錯。點解佢又可以走去做選舉選嘅咧？其實因為佢喺基本法嘅保護下，協進會胡作妄為都得嘅，唔使㗎，佢唔使 make sense 㗎。如果你搞一個選舉一個辦嘅機構，你可唔可以選管會裏邊啲人去參選咧？就好好笑啊！真係。即係等於 TVB 搞個抽獎 ，TVB 員工都唔能夠走去抽啦。呢啲係人都知嘅道理嚟㗎啦。係啊，冇錯。李炳光牧師同埋張洪秀美兩個都係協進會本身圍內嘅人嚟嘅，仲有一個管浩明叫做管浩明，就係開頭如果大家記得幾個月前咧，唔講選舉噶嘛，佢哋話協商啊嘛，不如自己揾十條友出嚟，揾十個大宗派，擁十個大牧師出嚟，咪得咯，做嗰個十個位咁樣。其中一個全力推喺內部推動呢件事嘅人咧，就係聖公會嘅管浩明，我唔知佢係咪牧師啊，當然管浩明。極力推動呢單嘢之後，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阿戴浩輝咧就否定佢話協商啊，點知阿管浩明接受晴朗的一天再出發咧嘅訪問咧，就話係有協商啊，承認咗呢件事。係，但係今時今日咧，管浩明咧又走去做嗰42個候選人其中嘅一個，哇！點樣深化到信徒民主意識咧？係人都知道民主意識就係話你自己喺嗰度睇嗰個場，即係等於球證就唔係幫手踢埋波啊嘛，大佬做埋球員。喂，呢個係乜嘢嘅信徒民主意識呢？我又真係想問一問啊！真係，冇錯，咁多呢啲嘢神神秘秘誤人子弟 hea 爆香港，真係法律又吹佢唔上，因為學阿子賢話齋，選管會佢係唔需要俾選管會係限制嗰個嘅，佢大曬噶嘛。其實真係好恐怖啊！喺基本法咧裏邊呢啲咁嘅小圈子選舉咧，即係有啲機構咧可以胡作妄為，即係我講起碼六大宗教，唔係淨係基督教嘅。都是咁胡作妄為，裏面自己真係自己人搞掂去猜情尋又得，好人質咁樣，選舉又得，你中意點樣我俾錢佢搞掂，佢都可能得，冇錯，係咪啊？即係喺呢啲咁嘅底下咧，無法無天。嗱，我哋即係有啲人去投訴乜投訴物都好啦，到最尾好可能佢話俾你聽，哦，基本法話容許佢點樣做都得，係啦，冇錯啦，係咪啊？隨時發生呢啲嘅咁嘅嘢，跟住咧就。大條道理咁樣講，冇事啊，冇事啊，我哋係合情合理合法啲嘛，仲話俾，係啊係，即係呢啲咁無恥嘅做法，你睇個小圈子，你話選個特首有乜嘢認受性咧？你唔好話啦，你就係講基督教啲十席加埋其餘嗰六大宗教啫，六十席，你諗下有乜嘢合法性，有乜嘢即係可信性咧？即係成件事都係即係敗壞到咁樣，但係咁我哋知道咧，唔怕，我哋今次咧有樣嘢咧話明參選咧，今次係要。hea 爆玩爆佢嘅 ，hea 爆香港啦！我哋又嚟，佢 hea 咩？我哋都識 hea， 我哋照玩。我哋咧就已經係即係響上個星期日咧，林瑞麟遊行咧，我哋派咗啲嘅單張啦，好似呢啲咁樣啦。並且咧，仲有一張咁樣咯，呢啲咁嘅嘢啦，係啦，冇錯冇錯冇錯，係冇錯啦。點解派呢啲嘢咧？咁我啊快啲講下啦。咩叫路小教會？路小教會，路小教會嘅教友證。從前，不如下一集我哋再講啊！呢一個關於路小教會嘅教友證，定係呢一集講埋？好啦，透露少少定係透露少少再講，透露少少下一集詳細講啊。基督路小教會咧，就係、是、一個教會嚟啦，聽個名字大家都知啦嚇，亦都係一個註冊咗嘅教會。只要憑呢一張紙咧，喺右上角呢一個位咧，係有一個教友證喺度嘅。呢、這個教友證大家可以剪咗出嚟，寫你自己嘅名落去，寫自己個名字，真實姓名啊，真實姓名，中英文，然之後就攞呢一個教友證咧。在10月30號嗰度咧，一齊去 hea 爆佢，去投票。咁咪投咩票呢？下一集再同大家講。往事咧，你唔係教徒，我哋嗰日林瑞麟遊行都好多人問啦。咦，我唔係教徒喎，我都可以投票嘅咩？得，原本就唔得。
而家得咗有基督路小教會嘅教友證，大家都可以做一日基督徒，然之後嗰一日就走去投票，10月30日。咁至於詳情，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交代。冇錯，好，下一集再見，拜拜。